我哋就好多唔同嘅，咁我其實我最我就講真啦，我又唔係個個都去過晒嘅，但係我去過National Career Service 啦，同埋 BBC 嗱，BBC 咧我中意嘅，因為咧佢有啲好短嘅 videos 話即係如果 accountant 做啲咩㗎，咁就2分鐘講下 accountant 做乜嘢。咁有啲工種你從來都冇聽過，咁我覺得我都幾得意，因為我入去咧好似我都學到啲嘢，因為唔係淨係嗰啲好籠統嘅工作，有啲唔知而家你知即係日新月異咧，有 AI 又有 digital 嘅嘢咧，其實有好多新嘅工咧，我都唔知咩嚟嘅。咁我會強烈建議，就算你好細個啦，即係 Year 8、Year 9、Year 7都可以去睇下，其實嗰啲係幾容易明白，係俾中學嘅學生睇嘅，即係唔係俾大人睇都可以嘅。但係啲幾深入淺出嘅一啲 career 介紹啦，咁我覺得係好好嘅。你有冇用過呢個其他？其實 UCAS 嗰個都好好㗎，UCAS 嗰個咧如果你去揾職業咧，即係UCAS 嗰個網頁咧，佢會寫到俾你睇咧，究竟你呢個行業咧，我諗香港人都好重視嘅，就係出嚟揾幾多錢啊 ，average 嘅薪金係幾多啊？即係你上 UCAS 個網頁，你睇嗰個職業咧，你就會睇到即係多啲嘅資料咯，係啊，嗰個都好好㗎，我覺得。最後一樣補充嘅咧，就係咧年青人咧係5時花6時變嘅好多時都。所以咧當佢哋決定18歲或者17歲決定佢哋要做 accountant 嘅時候咧，可能係19歲嗰陣時候咧，未必想做。咁所以咧，可能家長都要記住有啲包容，就係其實佢哋都摸索緊，其實佢哋都想行緊一條，佢哋其實都揾緊唔同嘅路。所以如果當佢哋有一日無端端話或者唔係無端端，或者可能佢哋持續讀咗1年半之後話其實我唔中意讀呢樣嘢，可能即係唔好話，哎呀頭先知道唔好揀啦，即係唔可能用翻啲比較正面嘅方法。OK，咁點解你唔中意讀啊？係咪純粹因為功課多啊，定係因為其他嘢多？咁去再同佢再傾咯。但係明白呢個嘢就係一個係一個叫做咩啊 learning， 即係一個學習嘅過程 organic 嘅嘢嚟嘅。我諗可能家長自己都有經歷過呢個過程，即係可能你揀咗嗰樣嘢，最後你都轉咗行，又或者覺得都唔適合自己。